喺呢度上嚟，唔行呢度，呢度有條灰色路上九肚山嘅，已經行過2次。而家試下行入去馬料村，有條啡路嘅。呢一條咧就係馬料村啦，啲風景都好靚嘅，呢度住喺呢度都舒服嘅。行到嚟村尾咧，呢度有條啡色路，就係可以行上九肚山嘅。而家行一條啡色路啊，地圖上嘅啡色路，跟住咧會駁翻條灰色路，可以行上去九肚山嗰度嘅。呢間屋都荒廢咗咯。呢條啡色路咧，都兩邊樹蔭嘅，都非常好行啊，郊遊遊啊呢啲。條灰色路咧，地圖上嘅灰色路咧，都仲係呢啲路嚟嘅，不過經過啲好多墓地咯，呢度經過好多墓地嘅。呢棵大樹咧，好多嗰啲呢度咧，經過一條乾坑啊，乾晒水咯。繼續向前行啦。地圖上呢度係灰色路，但係呢度係石屎路嚟嘅。呢條路咧，地圖上係灰色路啊，但係佢根本就係一條石屎路郊遊徑嚟嘅。我唔知點解會變咗灰色嘅，仲係好易行，兩邊都有樹蔭。呢段路全部鋪滿晒啲落葉啊，少少斜啦呢度，不過仍然係兩邊樹蔭，都仲係好行啊。地圖上都仲係一條灰色路，我真係唔明啊！仍然係地圖上嘅灰色路啊，但係咧佢係石屎路嚟嘅，不過樹蔭有夏天曬都唔怕行啦。行到呢度咧，左手邊有好多絲帶，呢條路咧可以行上去，我諗應該行上去九肚山嘅。一陣睇下點先啦。咁再前面都有絲帶嘅，再前面睇一睇先。呢度都側邊有啲廢屋啦，冇人住噶啦應該。嚟到呢度咧，嗰條路終於變咗泥路啦！睇地圖咧，呢度去咧就係去長瀝尾咯。我而家試下由呢度呢條山路噶啦，可能好耐冇行啦，試下行埋都上九肚山嗰條路啦。呢條路咧可能好耐都冇人行噶啦，不過咧佢有絲帶嘅，睇下可唔可以上到去咧。跟絲帶行都得嘅，應該係。而家行緊上去，跟絲帶行。而家跟絲帶行上去。地圖上嗰個325山頭啊，沿路都有絲帶。而家開始行嗰啲山路啦，最原始嘅山路啊。
花岩山嗰條灰色嘅山路，上去地圖上嗰個325山頭啊！其實呢條山路上325山頭咧，沿路都有絲帶嘅。頭先跟咗另一組絲帶咧，就發覺行錯路啊！後尾翻轉頭睇翻地圖，而家行翻條灰色路咯。哦，呢條路上面遇到有棵禾雀花，有啲開緊，有啲就枯咗啦。終於喺度出翻嚟，上翻條大路啦。呢邊咧就去九道山嘅上，呢邊咧可以落去荷礫貝，我而家落去荷礫貝。哇，好涼爽啊！呢條路啲樹蔭入嚟，條路就好易行。其實九道山條路咧都值得下面有行嘅。嚟到呢個大斜坡啦，呢度係必經之路啊！好啦，又行翻呢條路啦。呢條路咧好多杉樹嘅，呢個係一個杉樹林嚟嘅，兩邊都係。咁咧再行翻去前面咧就係嗰個直升機坪啦。咁咧就我會行翻去落去荷礫貝嗰度啊！呢個咧就係直升機坪啦。咁我咧就會行去左邊落翻去荷礫貝啊。由荷礫貝咧就落翻火炭啦。呢條路咧就係落翻去荷礫貝噶啦。係咪好靚咧？行呢啲路真係心曠神怡啊！呢度沿路落荷礫貝。附近嘅風景啊！呢度就係落到條郊遊徑啦，沿住郊遊徑落咧就係荷礫貝咯。每次喺呢度落嚟咧，都行呢度，行翻去左邊落翻火炭嘅。咁而家咧試下行右邊係睇下去邊嘅先，探下路啫。佢寫住去荷礫貝嘅。呢度咧好大片嘅竹林啊！哇！呢度好大棵，蔽天啊！呢度上去啦，呢度又係一片彎竹林啊！啲竹彎晒啦。
呢度都係一啲郊遊徑啦。而家行緊去河瀝背啊！呢度有啲村屋啦。而家一路繼續行緊去河瀝背啊！喂，封咗喎！佢呢度咧有竹封咗啊，但係咧佢話咧過路者請放回竹，防止牛隻進入。好啦，我過咗嚟啦，擺翻好支竹啦，已經繼續向前行啦。有啲狗狗跟住我啊，唔知係咪上次嗰3隻狗咧？而家行緊去落翻火炭嗰個桂地村啦。呢度有條大石路啊，石砌路。好啦，喺呢度出嚟咧。嚟到呢個山尾村啦，咁啊唔上去啦，上面係去嗰間廢校嘅，咁我呢度落翻去啦。呢度落去咧就係桂地村啦，一間經過咧會響晒警報嘅，上次喺下邊行上嚟就響晒警報嘅，今次唔知會唔會咧？呢條就係桂地村啦，前面望落嘅火炭啦。